Hello，歡迎嚟到星星同學會。今日好開心啦，請到我師弟 Lawrence 啦嚟同我哋拍。大家好啦，我叫 Lawrence。咁我喺今年 DSE 咧 Physics 攞到5星啦。咁 DSE 總共係攞到3科5星星，咁總共係攞到8粒星嘅。咁我而家係讀緊香港中文大學內外全科醫學士嘅1年級。今日咧好開心啦，請咗我嘅師弟啦 Justin 咧嚟同我咧傾下偈㗎。好啦，咁我係 Justin 啦，我係 Physics 5星星嘅，而我依家就喺中大讀緊內外全科醫學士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我會問你好幾條問題啦。咁啊，第一條問題啊，就係究竟你係點樣讀 Physics 呢一科嘅咧？我覺得都係跟從 teacher 教導啦，of course，即係咁其實佢教我嘅嘢就係好簡單，就係 keep 住温書咯。你其實一日唔使温好多書嘅，但係你要每日都 keep 住，可能要做翻幾條 physics 啊，唔單止要做啦，你仲要諗下你究竟有啲咩位係流啦、温流書啦。當我 Form 6嗰陣時上 intensive， 佢教嘅嘢就係不斷去幫我哋去諗翻我哋有啲咩漏咗咯，循環地學習呢個過程啦，不斷咗温書嘅過程會令到我更加易明，同埋更加熟嗰啲嘢可以。咁最重要有2個部分啦，一個係理解啦，一個係操練啦。因為 Physics 眾所周知係好抽象，例如 magnetism， 即係甚至乎 mechanics， 你見唔到嗰啲力㗎嘛，咁所以你真係要明啲力係點樣去作用喺一個 body 度。理解方面要花好多功夫啦。如果你可以將一個 concept 好清楚咁教到俾人聽，咁其實即係證明你係明呢個功課啦。即係例如我問你條 physics 嘅問題，咁你都會叫我解翻一次俾你聽咁。呢啲咁嘅 training 係會幫助到去明一啲複雜嘅概念。咁喺操練方面咧，因為始終 DSE 係一個考試嚟㗎嘛。你明係唔夠嘅，即係你仲要去熟習啲題型、啲答題嘅方法或者啲計數嘅方法咁樣咯。概念同埋操練一齊咁就會讀得好。下一條問題就係究竟班房入邊除咗係學 physics 書本上嘅知識之外咧，仲學咗啲乜嘢？做人道理或多或少都喺你嗰度學到咯，好行啊！做人道理呢個字，點樣同人相處啊？點樣同人溝通？點樣同人一齊辦事呢樣嘢？我都或多或少都喺你嗰度學到咯。本身我自己又唔係話啲好醫嘅人啦，我一定唔係啲好醫嘅人啦。咁但係你嗰度有可能要愛同啲人相處啦，咁一定同其他人相處，強制社交啦，即係。起碼我都叫拿捏到，可能同人個距離感啊，呢個人同你唔熟，你可能點樣同佢可以一齊學習啊，一齊做嘢咁樣咯。落咗堂之後啦，佢好中意分享佢一啲即係人生經歷啫，你唔使驚，人生經歷啫。咁你覺得點咧？啲人生經歷即係豐富咗人生咯。OK， 好。唔係講呢個講真㗎，即係好多人，即係我哋一個細路啦，中學生啊嘛，即係我真係叫唔係對咗好多人啦。就係聽佢啲故事，就係起碼叫好似對過啲人聽過下啲故事，我都可以大家諗下先啦，起碼可以。我覺得佢好就係好中意 share 佢啲人生經歷出嚟，好中意講經嘅。冇錯，冇辦法，因為我覺得有時候作為師兄又好，前輩又好，或者老師，我覺得嗰個責任就係在於分享我哋嘅成功與失敗俾你哋聽。所以即係你啲故事，無論係讀書上啊、事業上啊、感情上啊，我都冇乜包袱可以同你哋分享。我自己做學生嘅時候，好似你咁嘅年紀，都有好多即係前輩去提攜過、去教過。咁我覺得我哋自己有一個責任去做呢件事。即係無論你係咪老師與否，我相信將來你都會有機會見翻好多即係喇沙嘅師弟啊，或者任何你嘅後輩。我覺得你都會無償地分享你嘅成功嘅經驗、失敗嘅故事。即係除咗書本上嘅知識咧。咁我仲會話係學咗即係點樣去 approach 日常生活中嘅一啲困難。即係因為 physics 呢一科佢嘅本質就係要 solve 一啲 problem 啦。通常唔係淨係得一個 approach， 即係有好多種唔同嘅角度去即係切入咁樣。咁而呢一樣嘢係正正嘅遇到啲困難嘅時候，可能都唔係淨係得一條路一個方法可以解決㗎嘛。當你去即係學咗呢啲嘢之後，遇到個問題咪唔會即係咁 panic 咯。咁我都覺得係學到一樣嘢，就係一個 mentality 啦，就係唔好睇死自己啊！即係有陣時候好多人會即係低估自己咁，即係佢哋會可能考咗一啲 test 啊咁好低分啦，咁佢就會覺得我呢讀數理冇天分啊，聽極都聽唔明，咁做題目又一嚿雲咁樣，自己嘅一啲唔好嘅地方就歸咎於喺天分上面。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候，只不過係在於你個人個心態係對自己有冇自信啫嘛。即係例如我本身 Form 4嘅時候 Physics 都係唔好嘅，但係後尾讀落去啦，咁我一直就係
同自己講啦。咁當然啦，你都有鼓勵，咁就係話先信咗自己係做到嗰件事，咁然之後再去用一個開放嘅心態去嘗試啦。咁turns out就算真係 fail 咗，咁但係你最後一定會有進步啊嘛。即係只要你付出咗一啲努力，咁其實你唔會真係完全冇收穫噶嘛。咁所以就係你一開頭嘅心態，只要你唔係睇死自己，咁其實已經贏咗大半。相比起嗰啲天才啦，用長啲嘅時間都好啦，咁你最後個成就都唔會因為你缺乏天資而降低。呢個我睇法。係，最緊要唔好認命咯。即係我見到好多學生成日都會標籤自己，我唔係理科之人，所以我注定 physics 係唔會有勝。但係其實我覺得方法係可以透過年月去琢磨去鍛鍊出嚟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缺陷同埋佢嘅優點有長處。咁你如果一旦認咗命，我覺得你就已經局限咗你自己咯。因為我自己本身讀書都唔叻，名次都唔係高，但係我覺得隨住時間係可以學到唔同讀書嘅方法，了解自己點樣記嘢可以熟啲啊。朝頭早冇記性嘅，咪夜晚臨瞓前背咯。所以我覺得方法係重要過個天資咯。但係我覺得好中肯嘅一句，有時我覺得做老師係咪應該唔講資質咧？成日都覺得有教無類。我覺得兩者冇抵觸嘅。我覺得反而係，如果我知道某個學生喺呢一方面弱啲，我哋要去諗嘅就係點樣去幫佢。係啊，如果佢記性係弱啲嘅，咁我諗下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佢容易啲記咯，整啲 flashcard 咯。我覺得人都係應該咁樣諗多啲。如果而家你可以坐時光機，前面就係中一嘅你自己，準備升中一入喇沙嘅自己，當我係中四嘅你有啲咩想同佢講？我覺得我會同自己講就係唔好成日 overthink，因為我當時中四咧，其實我係轉校入嚟我本身嗰間中學，即係喇沙咁。咁當時轉校嘅時候咧，其實就有好多嘅 overthinking，即係例如係驚自己會唔會即係 catch up 唔到 with 嗰個嘅課程啦，會唔會識唔到 friend 啊，即係會好影響我做任何嘢嘅狀態啦。咁但係其實呢啲 worrying 係完全冇必要噶嘛。人係一定會遇到困難啦、挫折啦。咁你與其係諗話呢一樣嘢會有幾咁衰，咁點解即係你唔去樂觀地睇咧？即係可能你面對咗呢個挑戰之後，咁你成長咗啦。即係唔使講話樂唔樂觀啊，就直情話唔好理啦，做咗先咯。如果當時咁做嘅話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個讀書，無論係讀書啦、學校嘅活動定係個生活上面咧，都係會做得比當時嘅自己好。過完中四嘅上學期咁，當時就識咗一班好好嘅 friend 啦，都有好多即係老師同學嘅 support 咁樣，咁都係叫做跟到，唔會話甩晒咁，所以就係嗰陣時就會有翻少少信心。你會同佢講啲咩？係跟 teacher 咯。喂，之餘係一定啦。我覺得係我中一嗰陣時咧真係 hea 啦，真咩？真係 hea。唔好諗住即係唔好諗住中一唔讀書就可以。你之後嘅嘢可以唔使追翻，即係中一嘅嘢當然同高方嘅嘢唔一定會好有連貫性。如果我中一認真啲讀書嘅話咧，其實我本身個 concept 喺度，我個方法喺度嘅咧，我去到高方一定係快好多。冇錯，讀書嘅節奏係節奏問題，同埋慣唔慣嘅問題咯。即係你翻去 form one 就同佢講，我記得要上讀書咁樣。哦，OK，唔係，但係你都讀書啊嗰陣時。唔讀㗎。但係你即係你唔會同佢講冇啲咩遺憾，冇啲咩我覺得你可以。又想試下，我覺得我成個中學生涯即係幾充實啦，起碼即係我要做嘢都做到啦。係，都係，我都覺得你中學生涯都有做好多 ECA 嘅嘢咯。我覺得好多升唔上，但一定都唔少咯。係啊。下一條啊，就係有啲咩説話想同而家讀緊書嘅中學生講咧？加油，努力考 DSE。即係我望住嗰度講。咁鏡頭前面嘅同學，你好啦。咁即係你依家咧，即係讀緊中學，咁明嘅，有好多壓力啦。即係尤其係家人嘅期望啊，即係你同朋輩之間嘅比較咁，同埋成個社會俾你嘅，你話期望又好，壓力又好，咁 anyways 咁你成日都會係接受咗好多壓力。但請你記住，你就係你。你唔需要俾任何人定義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係一個獨一無二嘅個體，無論你 DSE 係狀元又好，定係你最後考出嚟嘅成績唔係咁理想都好，你仍然都係你啊嘛！你有屬於自己嘅人生、自己嘅路途，
一啲愛你嘅人啦，同埋你愛嘅人。咁呢啲嘢都係證明咧，你係好有價值嘅一個人嚟嘅。即係如果你話係 DSE 嘅，咁最後就算個成績係不如理想咁樣啦，咁你除咗有好多機會係可以再捲土重來得嚟嘅話咧，都唔好忘記就係呢個過程入邊陪你行嘅人啦，同埋你自己付出嘅努力同埋汗水，呢啲嘢咧，其實最後都係會成為晶瑩剔透嘅印記喺你嘅人生，俾所有人銘記住。咁所以唔好俾外界嘅一啲標籤咧去定義自己啊！呢個 DSE 只係你人生中咧嘅其中一關，你將來咧面對嘅困難咧係我好肯定同你講係即係難捱過 DSE 好多嘅。咁你會唔會真係俾呢個眼前嘅難關難到咧 ？It's your choice。上去堂聽書，一定。冇啊！我上一堂去聽書，好難唔聽書。係啊，同埋最主要係快啲揾到自己讀書嘅方法咯。即係要時間慣嘅當然，咁但係你唔去做嘅話，你一定做唔到咯。好多嘢就係、你一定要去試咗先咯。好多方法都係我覺得要。當今日之後咧，我哋就冇機會再見面啦，因為你要讀書啦，即係我忙啦。咁你會有啲咩即係想同我講咧？咁我就離開呢個班房，等你冇咁尷尬啦。咦？走一走先。咁啊，我覺得即係 T-Child 啦，咁你教書咧都幾好嘅，係啦，咁咧即係都幫到我 physics 係進步啦。如果當初咧唔係即係識咗你咧，咁應該都會讀 physics 係一嚿雲咁樣，即係可能都係背本書咁，然之後考試就可能勉強合格，唔知啦。咁但係其實最後我覺得即係 more than physics， 即係除咗課堂上嘅嘢咧，咁你亦都係我其中一個好嘅朋友啦。當我係可能係考 DSE 嗰壓力大嘅時候，咁你會成日同我即係傾偈咁，都俾咗好多鼓勵嘅，好感恩呢一段路上面咧係有你嘅陪伴啦。呢個課室入邊咁，除咗有一個嘅師生嘅情誼之外咧，咁仲有一個係師兄弟嘅情誼咁。呢一樣嘢某程度上係一種傳承嚟嘅咯。咁你而家就有自己嘅事業啦，咁我就啱啱好係入大學啦。咁但係其實你係俾咗一個信念，就係我哋應該都要繼續將呢個師兄弟嘅情誼去傳承落去咁樣咯。即係將來我遇到翻自己啲師弟係嘛，即係我都希望會好似你咁樣將我自己嘅經歷同埋經驗係分享俾佢哋，幫助佢哋面對一啲困難啦。咁我覺得即係星星之火可以燎原，咁每個人佢哋俾他人嘅幫助，即係無論係咪師兄弟都好，有可能都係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嚟嘅。都好多謝你去俾到我呢一個嘅信念咯。我覺得你咧呢個人真係變咗好多 ，in a good way，in a good way。我覺得呢個人開心咗咯，呢個真嘅。可能你以前教我嗰陣時，都係同我依然係有個師兄弟嘅關係喺度嘅，但係即係我覺得你好似個人好似有啲假咁樣。可能你個人可能教書嘅之後有另一面啦。去到 Form 5、Form 6嗰陣時，我同你係真係 friend 咯，係亦師亦友嘅關係啦。個人對人都真誠咗好多啦。係呢個唔係一個學生嘅角度嚟睇，我覺得呢個係更加以一個朋友嘅角度嚟睇 T-Child 你一個老師咯。我覺得咧，你唔單止係叫做製造咗一個補習社，我覺得你更加係可能你起咗一個好似大家庭嘅地方俾我哋。由我大概 Form 1開始啦，即係我會覺得你係已經製造咗我哋一個好大嘅朋友圈咯。即係當 Desmond 啦，甚至 Michael 呢班人，都係因為我係跟咗 T-Child 你嘅補習，我先叫識啦，同埋先個 friend 到咯。去到有可能 Form 2、Form 3、Form 4咁識得越嚟越多人啦。咁即係起碼仲有幾個會同佢係即係因為喺呢一度而開始熟啊，開始 friend 啊，開始脫離補習社去一齊約出嚟玩啊。即係我會覺得就係、可能我中學有好大段嘅人生都係因為呢度而起咯。
煽唔煽情啊？夠唔夠煽情？唔夠。搞錯啊！失望係咯，搞錯，諗住要喊下咁樣喎，大家。咪算啦，我講下啫。